我現在同你專注講男歌手，參考關正傑風格，點樣演繹關正傑演唱的呢？首變色龍經典歌曲。一、故事與創作背景：知識分子嘅成年醒悟。變色龍係1978年麗的電視劇同名主題曲，作曲黎小田，填詞盧國沾。當年電視劇講嘅係主角喺名利場中不斷變色，掙扎求存嘅故事，而呢首主題曲更將變色提升到人生哲學層面。盧國沾用變色龍做比喻，唔係貶義，而係成年人喺變幻社會中為咗生存而被迫變色。你今日做呢個樣，聽日做嗰個樣，唔係虛偽，而係世故。關正傑嘅背景好特別，佢本身係建築師出身，後來先轉行唱歌。佢嘅演繹總帶一種知識分子嘅儒雅同苦澀，唔係呼天搶地，而係用內斂嘅聲線唱出一個男人對命運嘅無奈覺醒。呢首歌嘅主角係一個曾經追夢、曾經心灰，最終決定重新面對現實嘅男人。佢企喺人生中途站回望，知道自己可能再失敗，但已經準備好笑望人寰轉變。二、歌詞意境：一個人對住塊鏡嘅哲學獨白，成首歌冇對話、冇對象，完全係自己同自己講嘢。人生與命運原是一天百變，開首就係感嘆，似企喺山頂望住個城市講出嚟，成敗有如一個轉面，莫記當年，勸自己放低過去，但莫記兩個字本身已經係記，有自欺嘅味道。就算甘願平淡過一生，或者遲早心中有悔，呢句係全曲第一個掙扎為平淡係舒服，但怕後悔。有日我欲語無言，那現實何嘗改變？最壓抑嘅一句，想講但講唔出，因為現實根本冇變過。間奏之後，主角作出決定，難拋棄夢幻，無奈講聲再見，同過去嘅夢想講再見，係無奈但必要。讓我今後面對明共利，或者遲早心灰意冷，明知可能會再次心灰，但仍然選擇面對。有日我若再回頭，笑望着人寰轉變，最後嘅升華無論結果如何，到時會笑住回頭望。整個意境係由無奈、壓抑到決定面對，再到最終嘅超脫淡然。三、逐句情感分配與演唱指導。男歌手關正傑嘅聲線特色厚實溫暖，有真氣聲，唔會用太誇張嘅技巧，而係靠氣息推送同咬字嘅輕重去表達情感。整體情緒線低沉感嘆，壓抑掙扎決定面對，苦澀堅定淡然超脫。第一段感嘆命運，壓抑無奈，人生與命運原是一天百變，起音要低沉而結實，用空聲好似好重咁嘆一口氣。一天兩個字要拖長少少，表現時間嘅漫長同無常。百變收尾要有厚度，帶出世事何曾絕對嘅感慨。成敗有如一個轉面，莫記當年。呢度要放輕啲，好似好瀟灑咁講俾自己聽，但其實係強裝瀟灑。轉面係重點詞，要唱出輕描淡寫嘅感覺，但輕描淡寫底下係苦澀。莫記當年四個字要慢慢收，好似真係想將過去放低。就算甘願平淡過一生，或者遲早心中有悔，從就算開始，聲音要慢慢推上去，帶出內心嘅拉扯。平淡過一生可以唱得平淡啲，但心中有悔四個字要加重語氣。心中同有悔之間可以有個極短嘅停頓，無意猶豫嘅感覺。有日我欲語無言，那現實何嘗改變？呢兩句係全曲最壓抑嘅位置。欲語無言要唱出委屈感，聲線要忍一忍，帶少少哽咽嘅感覺，但唔好真係喊出嚟。那現實何嘗改變？何嘗兩個字要咬重啲，諷刺感出嚟。最後改變要放輕拖長，好似嘆完氣之後嘅沉默。間奏情感過渡，間奏係純音樂，但你要利用呢段時間做情緒轉折，由第一段嘅無奈壓抑轉向第二段嘅決定面對。可以輕輕合眼，深呼吸一下，好似內心掙扎完，終於下定決心。第二段決定面對，苦澀堅定，難拋棄夢幻，無奈講聲再見。呢句開始要釋放多少少聲線，但唔好太衝。夢幻要唱得有光彩，
聲線溫柔啲，因為夢幻本身係美好嘅。唔捨得，再見要決絕啲，但隱約帶顫抖唱俾自己聽，我要同以前嘅我講分手了，明白到埋手怕見現實，未免可憐。呢句係自省，聲調可以高反少少，有自嘲嘅意味，未免可憐，要唱得輕而清醒。我唔想自己咁可憐，讓我今後面對明共利。呢句係決定為，要用氣息推動，唱出孤勇。面對兩個字要咬實，撐住個氣場，但唔好太肉緊。關正傑嘅風格係含蓄嘅堅定，或者遲早心灰意冷。呢句係全曲最赤裸嘅醒硬。我知道我會再次心灰，但我都要去。心灰意冷四個字要弱處理，帶出即使最後係無結果，我都唔會後悔嘅蒼涼，同第一段心中有悔形成對比。嗰時係怕後悔，呢度係預咗心灰。有日我若再回頭，笑望着人還轉變。呢兩句係高潮同收尾，係全曲嘅靈魂。有日我若再回頭，回頭兩個字要有畫面感，好似真係企喺未來回望而家。笑望着人還轉變，笑望係全曲最重要嘅兩個字，唔係大笑，係淡然嘅微笑，係沉澱之後嘅睇法。人還轉變四個字要一字一頓，擲地有聲。人還係世界，連住轉變，唱出我預咗變，所以我唔驚嘅堅定。最後轉變可以輕輕收慢，帶出餘韻。四、整體氛圍與舞台演繹建議。氛圍關鍵字：獨處、深夜、窗前或山頂、內心對話，由沉重到淡然。舞台建議：呢首歌唔需要大動作，靜就係最大嘅力量。可以企定定，望住遠方，唔好望觀眾，望自己內心。唱莫記當年時可以輕輕搖頭，唱欲語無言時可以做一個想講但講唔出嘅口型動作。唱笑望着人還轉變時可以微微揚起頭，嘴角帶一絲淡笑，眼神要睇化，唔係開心，係睇透。聲音狀態要記住，關正傑最厲害嘅地方係悲痛而不哭，無奈而不怨。佢嘅情感係向內收嘅，唔係向外放。你要做到壓抑位，聲勢但氣足，哽咽但不流淚，決定位，堅定但不激動，冷靜但有力量，升華位，淡然但不冷漠，溫暖但冇執着。最後一句唱完之後，停3秒，保持淡笑嘅眼神，然後先至慢慢收返視線落台。關正傑嘅變色龍係一首需要人生閱歷去唱嘅歌，你唔係演一個角色，而係演自己。每個人心中都有一條變色龍，祝你唱出嗰份笑望人寰嘅大氣。